Cindy，大鑊啦！咩事啊？我有客同我講話，佢另一半追撚含啊！唔係啊嘛，咁要報警先得係喎。啊，好誇張。咩事啊佢？佢咧本身咧，佢之前就話咧，即係佢想佢另一半幫佢含咯。嗯。但係咧，佢另一半咧就同佢講話，牙籤咁含你把咩？咁又係攝牙罅都唔夠啦。攝牙罅都唔夠，唔想喎。咁佢就過嚟揾我哋。嗯。用咗我哋產品之後咧，而家哇掂啊！又粗又壯又大又硬。哇，唔怪之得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所以話咧，佢女朋友咧就追住佢條諗下，不停咧一日追佢3次，要佢交功課，得唔得啊佢話佢仲頂得上，想過嚟再揾啲可唔可以回氣勁啲嘅，再好啲，加強啲咁樣。咁你幫咗佢未啊？我幫咗，點幫咗？咁啊掂啦。好。如果你都想俾人追撚含嘅話，你快啲 WhatsApp 67282159或者係去先達廣場2樓 S518或者現時點139，咁我哋就會將佢個秘密話俾你知嘅。雙十一仲有優惠啊！仲有啊，由11月1號到11月11號咧，係我哋嘅雙11優惠節啊！大家只要咧去 Joyful Net 嘅購物車買滿5000蚊就有89折噶啦。咁如果咧你去門市購買嘅話，都可以咁出示呢個視頻啦。咁我哋都會做個89折俾你噶。